75歲老頑童的北疆日記第4、第5、第6天，從阿勒泰出發去禾木了。而家我哋就嚟到呢個禾木鄉，可以講咧，呢個係東北嘅鄉啊！我半呢個大半年前嚟過一次，嗰時係夏天。而家呢個冬天咧，個觀感咧真係完全唔同人㗎。個屋頂冚唪唥係鋪曬呢個白雪，到處都係白茫茫嘅一片啊！咁所以呢次嚟到嗰個另一種感覺嘅係唔同嘅。日落之後呢個燈咧，呢個香咧開始亮燈下呀，亮燈嘅呢個燈光就更加靚。坐雪橇還是比跑步快啊！Tomorrow，而家我哋冒住咧-25度爬上呢個山頂。呢個禾木村嘅山頂咧，最高處咧係0.1寸。睇下下邊咧就有禾木村啦，就係有中國第1村嘅美譽嘅禾木村。而家太陽咧，肯定係升起啦。我哋睇到呢個雲彩，哇！-25度，哇！真係手都食。呢個手唔可以放喺空間，放喺呢個空間裏邊露出嚟咧，係超過2分鐘，2分鐘已經手都硬晒啦。呢個而家先可以體會到咩叫凍傷。啊！啱啱跌咗傷啦，你睇。你好，你睇，啱啱跌晒傷啦。Tomorrow，嗱，而家我走緊呢條咧，係黑河區有條呢個河。仲有水流嘅，冇完全被冰封。旁邊嘅咧，呢啲石咧已經鋪滿晒呢啲咁嘅積雪。呢啲積雪咧形成一個好似雪蘑菇咁嘅形狀，係相當潔白，好似砂糖咁樣、棉花糖咁樣。你睇出嚟，好真係非常可愛嘅。嗱，旁邊咧呢啲樹咧，因為我哋而家係晨早嘅時間，將啲時間喺太陽咧一照下嚟咧，就已經變成一啲霧凇啦。